好啦，咁而家介紹下點樣實際用呢個 Lucidchart 啦。咁我哋可以喺 Create 呢一度加 Lucidchart 呢一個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一個新嘅畫面啦。咁當你第一次要去用 Lucidchart 嘅時候，就要接受授權啦。咁你就可以接受啦。咁咧 Google Drive 就可以用到 Lucidchart 呢個工具噶啦。咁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即刻開咗張新嘅畫圖嘅版面啦。咁你可以俾個名佢啦，例如叫 Flowchart 1啦嚇。OK，咁跟住 Save 啦。咁呢個軟件咧係純粹英文嘅，不過都唔緊要嚇，都唔太難明嘅啫。咁你可以睇下左手邊呢度咧，就會有一紮常用嘅 Flowchart 嘅圖嘅啦嚇。例如呢個 Terminator 就係一個開始結束。咁例如我哋嘗試咗個好簡單嘅流程圖嚇，呢度你可以打返輸入就開始OK。咁今日我部電腦有啲問題打唔到中文啦，咁我就打英文啦 ，Start 咁啦OK，咁跟住你就可以畫條線去下一個圖咯喎。例如我哋想輸入一個嘅 OK，我哋宣告咗先。宣告咗變數A 同 B 先OK，咁佢哋分別都係整數嚟嘅，所以 declare integer A 同 B 咁啦。OK，咁跟住我哋就真係要輸入咯喎。咁例如我哋話輸入 A 啦 ，input A 咁跟住咧我哋再輸入 B，咁為咗慳位，我哋就擺喺隔離啦OK，第二個輸入。咁當然其實你可以一次過將兩個輸入擺埋一齊嘅。咁呢條線咧畫翻嚟呢度啦。咁條線唔係幾好睇喎，我哋可以喺呢度揀翻條線。咁跟住上邊呢度咧有3個畫法，而家條直線或者曲線，我哋可以加個咁樣嘅線，咁就會靚好多啦好啦，輸入第二個就係 input B OK，咁假設我哋想將兩個嘅 input 擺埋一齊，咁我哋可以繼續畫條線又得，或者呢度直接拖放呢個符號出嚟都得OK，咁跟住可以喺度再加條線落嚟啦。你做乜嘢啊？我哋就再宣告多個變數 C 等於 A 加 B 啦OK，非常簡單嘅程式咁跟住最後當然就係要輸出啦。咁我哋畫嚟隔離啦。輸出OK，output C 跟住線攣咗喎，揀翻條直線先。OK，好啦，最後就係結束嘅程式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去翻Terminator OK，Stop 或者叫 End 咁咁條線又變翻咗一條直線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流程圖咁跟住你就可以喺 File 呢度撳 Save OK，或者你想將佢下載嘅擺喺其他嘅地方，例如你嘅 PowerPoint 或者呢個文件度，你就可以撳 Download As。咁跟住揀唔同嘅圖啦，例如 PDF 啦嘅格式，或者 PNG、Transparent Background 即係冇背景啦，或者 JPEG 都得嘅。OK，又或者你可以直接將呢個檔案 save 去 Google Drive、export to Google Drive。咁你就可以揀翻邊個位置啦，跟住 export 去 Google Drive 你剛才個位置度啦。咁剛才邊個位置啊？就係你呢度 create 呢個位置，你見到啦 ，Flowchart 1。OK，簡介到呢一度為止。